收睇 App EDU 嘅 Math Core 數學必修科嘅課程啦。咁喺呢一堂咧，我哋會 cover 嘅咧就係 Functions and Polynomials 函數與多項式入面嘅其中一個 concept Transformation of Function 嘅，就係函數嘅變化啦。嗱，咁喺呢一度咧，我哋會講晒喺呢個函數變化入面咧嘅4款嘅變化嘅。咁我哋會逐一同大家講。嗱，咁喺呢一條題目咧，其實我哋就會見到佢喺一開始咧就俾咗一個 y 等於 f(x) 我哋啦，就係一個最原先嘅函數嘅。而佢就想問喺同一個嘅坐標幾何嘅系統上面咧，喺一條變化咗嘅函數咧，會係點樣樣嘅？嗱，咁喺講點樣做呢個題目之前咧，我哋同大家溫翻少少嘅 concept 先啦。頭先我哋就話咧，對於一個函數分別係會有4款嘅變化嘅。咁到底係邊4款嘅變化咧？我哋可以用同一句嘅 function 咧嚟到表達晒嘅。咁首先我就會將佢寫咗出嚟先啦，然之後慢慢同大家解構一下啦。佢就會係 y 等於 a f bx 加 c 再加 d 嘅。嗱，咁我哋睇到啦，其實呢度咧係會有4個嘅英文字母啦。比起本來嘅 y 等於 f(x) 咧，我哋係多咗4樣嘢嘅。首先喺 f 前面嘅，我哋會寫個 a 啦；喺個 x 前面而喺括號入面咧，我哋會寫成 b；喺個 x 嘅後面加減嘅咧，會係 c；而喺 f(x) 嘅括號出邊咧，我哋就會係 d 啦。嗱，分別呢4種，佢哋亦都係操控緊4款唔同嘅變化嘅。我哋逐款嚟咯。我哋由最尾嘅 d 開始講起。嗱，其實咧 d 呢一個嘢咧就代表緊我哋會將一個函數咧佢嘅向上同埋向下嘅移動嘅，而佢嘅大過0咧就會係代表緊向上啦 ，d 係細過0咧就會係代表緊向下嘅。好啦，嗱，咁去到 c 呢一個咯 ，c 就即係喺 bx 加 c 嘅 x 後面嗰個嘅 constant 啦。同樣我哋都係考慮緊佢嘅大過0與細過0之間嘅變化嘅。嗱，咁如果佢講緊大過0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講緊將個圖形向左移動啦。如果係個 c 係細過0負數嘅話咧，就會係將個 graph 向右移動啦。好啦，嗱，咁我哋已經講完 c 同埋 d 咯。咁 c 同 d 咧，大家都見到啦，其實佢係將一個圖形咧，佢係做一個嘅移動一個 movement 嘅。但係咧，其實我哋去到 A 同 B 嘅時候咧，佢哋會控制緊另外2樣嘢嘅，就係將佢嘅形狀咧係會轉變嘅，將佢嘅形狀會轉變。咁點樣轉變咧？其實我哋就唔再係大於0、細於0呢一啲嘅情況啦，就會係個數字係大於1啦，正還是咧係喺0至到1之間嘅。咁我哋會咁諗嘅，當個 B 呢一個嘅數字係大過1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嗰個圖形咧就會係窄咗嘅。而如果呢個 b 咧係一個分數，亦即係喺0至到1之間咧，我哋就會話呢個圖形咧係相對地闊咗嘅。另外去到 A 呢個情況咧，個 concept 差唔多㗎咋，都係將嗰個嘅 shape 個形狀咧係改變咗嘅。當呢個 A 係大過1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將成個圖形咧係向上向下扯高咗嘅。而若然個 A 咧係喺1至到0之間，亦即係一個分數啦，我哋就會將呢個圖咧係變到矮咗㗎啦，係變矮咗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喺成個 A、B、C、D 咧分別會控制緊2件事啦。第一款咧就會係嗰個圖個 graph 嘅位置啦，我哋就會用 C 同 D 嚟表達嘅，分別就係上下同埋左右啦。佢係用正負嚟到去表示嘅。另一款咧就會係嗰個圖形嘅形狀啦，我哋就會用 A、B 嚟到表示嘅。咁今次就唔再係大於0、細於0嘅正負啦，而係佢到底係一個大於1嘅數字啊，定還是一個分數嘅。嗱，好啦，咁另外咯，可能會有同學問咦，咁但係大過1同埋大過0呢一啲嘅情況都係講緊正數啫喎，咁負數嗰一 part 去咗邊呢？我哋就要分開去處理㗎。嗱，呢個咧就會係一個另外嘅 concept 嚟嘅，我哋可以好快咁同大家去 cover 咗先。首先講到 B 咯，若然 B 係一個負數咧，佢到底會對個圖形有咩影響咧？佢就會令到成個圖形咧係左右咧係倒轉嘅，左右係倒轉嘅。若然我哋嘅 A 係一個負數嚟嘅話，又會有咩情況咧？佢就會將個圖形有上下咁樣去倒轉啦。嗱，咁我哋暫時咧用呢一個嘅方法咧去記晒佢先，分別係會有6件事情嘅。第一件事情就會係 D 嘅上下，第二件事情就會係 C 嘅左右，第3件事情就會係 B 嘅大過1同埋分數嘅闊窄啦，第4件事情就會係 A 嘅高矮嘅。嗱，第5同第6件事情咧，就係講緊將一個圖形嘅向左右嘅相反啦，同埋
向上下，亦即係比 A 嘅控制嘅上下相反啦。咁我哋知道喎，呢度有6件事情啦，我哋睇一睇隔離呢條問題到底佢係問緊6件嘅邊1、2件啦。咁我哋睇到呢一條題目嘅時候咧，我哋首先會睇一睇啊，喺4個答案入面到底邊一個先係 f(x) 咧？咁好明顯啦，我哋就會睇到咧，呢一個係 f(x), 呢個係 f(x), 呢個同埋呢個係 f(x), 亦即係佢係未喐之前嘅樣貌啦。咁佢當然啦，佢就想問啊，佢俾咗一個新嘅 function 我，新嘅函數我，就係呢一款嚟噶啦。到底佢喐完之後係點樣嘅咧？咁我哋就要睇下咯，到底佢係喐咗呢6款嘅邊一款啦？首先好明顯嘅就係我哋要寫翻靚仔少少先，就係負 f(x) 加2嘅，咁就會似樣啲我哋右手邊嘅呢個表達方式啦。咁第一個最容易睇嘅當然就係我哋嘅加2啦，加2就會係我哋嘅第一款 D 嘅上下啦。咁因為佢話加啊嘛，咁所以當然係將成個圖形向上喐咗啦。但係咧，我哋未睇到一個好明顯向上喐嘅情況㗎。咁可能咧，我哋會睇咗個負號先啦。嗱，呢個負號咧就會係我哋呢6款入面嘅第6款，亦即係佢喺個 function 前面所加嘅 A 呢一個 term 嘅負數啦。所以咧，佢係會將呢個圖形係上下倒轉㗎。而上下倒轉我哋見到啦，只有 A、C、B 呢3個係做到嘅啫。我哋可以查咗個 dot 啦。另外，我哋頭先冇做過一個嘅加2咧，就係當將呢個圖形倒轉咗之後向上喐2格嘅。咁我哋其實可以睇一睇啦，到底係將邊一個圖形倒轉咗之後向上喐2格咧？嗱，我哋逐個睇啦。A 呢一個圖形咧，冇錯，佢係將呢個圖形向上向下倒轉咗嘅，但係佢並冇喐到2格，所以查咗啦。第二個 B 呢個圖形佢冇錯，亦都係向上向下倒轉咗㗎，不過佢係向咗下喐㗎，因為咧本來嘅呢一點應該唔喐，今次咧佢就變咗嚟呢一度，所以佢係向咗下喐啦，咁亦都係錯嘅。但係第3款 C 咧就當然啱啦，因為我哋得翻呢個揀啫嘛。不過可以解釋多少少嘅，就係當我哋將呢個 U 型向上開口嘅圖形咧，佢嘅2點，即係呢2點喺 y 等於0嘅情況，向上向下開口，當然就會變咗好似 A 咁嘅情況啦。但係咧，佢最後就加多2格，就係向上喐2格嚟咗呢個位置，所以咧就符合我哋所講嘅負數向上向下倒轉，然後向上喐2格啦。咁我哋就會圈到答案係 C 啦。嗱，呢一堂咧同大家 cover 咗嘅咧就係 transformation of functions 函數嘅變化。咁我頭先所解釋過啦，就係分別有6款嘅 A、B、C、D 呢6款，操控緊嘅就係佢嘅位置啦 ，movement 用 C 同 D， 正數、負數分別表示嘅就係上下同埋左右。而佢嘅 A、B 咧就會分別控制緊佢嘅闊窄啦同埋高矮嘅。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左右倒轉或者上下倒轉嘅情況啦，咁呢度總共6款變化咧，通常喺一條 MC 嚟講咧就會考慮2至3款嘅。咁我覺得今次呢一條題目咧難度就唔係太高，同埋同樣地咧佢出嘅頻密次數咧都非常之多嘅。咁我相信大家同學咧若然花多少時間去讀一讀隔離呢6款咧，相信佢用唔同嘅 combination， 用唔同嘅組合去玩咧，你亦都唔會有任何嘅問題㗎啦。